Hello，各位朋友仔，唉，真係嬲啊！真係韓國輸波，等先，哎呀，韓國輸波真係有啲嬲，仲嬲過見到呢隻咁啊邵大夫。早晨啊，各位，今日咧就比較又係趕地咁樣啦，同大家朝頭早見下面先。嗯，Hello，早晨。阿芝媽而家喺韓國，喂大家進行呢個直播，繼續追擊呢條咁嘅打靶邵子峰嗱。咁其實我都話㗎啦，一隻姣婆守唔到寡，又話唔講，又話唔想講，又講。喂，咁見而家咁多人中意討論阿邵子峰啊嘛，係咪先？我哋一眾嘅 YouTuber，我哋有良心嘅 YouTuber。咁多年嚟，其實係呢年紀嚇，咁用心想俾多啲人知道呢個人嘅惡行啊，點樣欺凌啊，點樣去詐騙啊，冇人聽啊！打電話俾阿東張西望，有個同我名一樣噶嚇，有個叫阿 Wendy 嚇，Wendy 其實咁，即係 Wendy 都好想幫我嘅，但係即係佢話唔能夠 fulfill 到佢哋啦節目組啲嘅條件啦咁所以冇辦法咁希望而家藉住啦，多人中意討論阿邵子峰啊嘛，呢排你紅啊你。犀利，峰哥，犀利啊！耶！咁啊，梗係將你嗰啲嘅事蹟，偉大嘅事蹟，俾更加多人聽啦。得唔得啊？頭先係咪頭先啲聲唔係好得啊？而家得唔得啊？而家會唔會好啲？咁樣拿住個咪，而家咁樣會唔會好啲？唉，今朝啊，為咗峰哥，咁我即係都剪咗啲片啊，等等啦咁就冇得排毒。唉，因為呢個峰哥嗱，我又諗點樣去叫佢好咧？嗱，我又唔中意同人哋起一啲有粗口嘅或者有侮辱性嘅花名嘅吓，但係叫佢峰哥，我又唔係好想叫佢邵子峰又響人傳朵，唔係咁有禮貌。不過我見佢俾人打之後咧，嗰張口供紙佢自己都有 upload 噶嘛，有分享噶嘛，佢話自己係有碩士嘅學歷，不如叫佢做碩士峰好唔好啊？犀利啊！碩士阿豬媽冇乜點讀書啊，我真係讀嚟讀去都考唔上去咁樣我都好想有碩士學位啊。不過聽講佢嗰個碩士學位咧係菲律賓賓州國立德納勤大學定唔知乜嘢啦。大家想知詳情咧，睇翻開封府啦咁總之嗰啲遙距嗰啲啦，總之俾個錢就可以逃翻嚟嗰啲碩士學位啦。佢真係幾有體面啊！俾人打去落口供都要等人哋知道我係有碩士學位，係咪？我俾咗錢買呢個學歷翻嚟噶嘛？點可以嘥咗噶？人哋信唔信啊？話知人哋唔知係菲律賓大學噶嘛？人哋唔知道星期日咧，我去皇后像廣場咧，哇！全部賓賓姐姐都係我啲校友嚟嘅，唔知噶嘛？寫咗先我係咩學歷啊？碩士學歷，我係一個有學歷嘅人士，我係一個知識水平好高嘅人士。而家我喺新田俾人打，阿 Sir， 你係咪應該幫我咁啊？唔知啊。唔好意思哎呀，真係好笑。嗱，咁今日咧主要分幾 part 啦，3 part。第一 part 講起佢其實有單官司係要更新嘅，唔知點解佢又冇出席。第二 part 講下暴力啦，講下邵子峰佢嘅暴力行為。第三講下佢點樣欺凌女性。嗱，我咧就同一位嘅網友啦，一個網台啦，其實都可以話係。邵子峰咧，佢欺凌所有嘅網台，係佢將我哋擺埋一齊啊！其實講真，即係我哋未必識大家，但係大家都有共同嘅遭遇，俾阿邵子峰欺凌，而大家認識到，因為喂你俾佢咁話你俾佢話改呢啲名用粗口改名威脅你，我又係，我哋好驚，我哋點樣啊？即係將我哋擺埋一齊，咁有啲咧都會做到朋友會傾偈嘅。唔好意思，好熱哎呀，阿芝媽冇錢開冷氣。好熱啊！即係越講越興講呢啲人，咁所以嗱呢3 part 啦，今日希望1個鐘之內就同大家講晒啦，咁就可以出去食飯啦為咗呢條咁嘅碩士峰今朝阿豬媽又未排毒啦又未落街食嘢啦一陣間落街行個 round 先。好啦，咁歡迎各位今日入咗嚟嘅朋友仔若果讀唔晒大家嘅名咧，就唔好意思啦，因為都讀唔到噶啦因為我一定要趁而家呢個機會咧。多人關注佢嘛，多人關心邵耀華嘛，佢真名叫邵耀華大家知唔知
唔係叫邵子峰，邵子峰係佢藝名邵耀華先係佢真名不過我唔知佢係 SIU 啊定係 XIU 啦，佢自己先知啦其實我唔係唔知嘅XIU 定 SIU 咧好啦，咁就所以咧，藉住呢個機會，喂，多謝大家嘅課金咁就我唔係為咗課金嘅，但係如果有流量更加好啦有流量係即係多啲人關注啊嘛連本身唔知呢件事係發生啲乜嘢事嘅咧，都可以關注到啊嘛咁就即係課金好感謝但係我唔係為咗要課金，但係當然如果有啲流量 Google 有廣告費俾我更加好啦琴日大家有冇睇我直播先？我琴日嗰條嘅直播咧，我係想俾大家知道咧，點解呢個邵子峰咧會俾人哋打人就一定唔啱唔好再講啲廢話啦！哎呀，你即係鼓吹暴力打人點都唔啱打人梗係唔啱啦！如果我見到阿霸氣哥，我哼佢個頭話，你有冇搞錯啊？光頭，你點解咁樣打人㗎打人唔啱㗎嘛！我用暴力譴責佢個暴力，即係講笑嘅啫。我真係如果我見到霸氣哥，我會話唔應該咁樣。我相信佢都知道係唔應該咁樣，但係我諗10個男人9個，如果遇着係阿霸氣哥個情況咧，都會忍唔住真係忍唔住，拳頭硬埋咁所以我琴日拍嗰條嘅直播咧，就係話俾大家聽，究竟個前文後理前因後果點解會演變成呢個衝突唔好就係一面倒，因為琴日我見到啲傳媒咧訪問咗邵子峰啦，咁佢講話我俾人打咗9拳同埋4腳哇好嘢，俾人哋打到爆晒光都咁好數口㗎喎，知道幾多拳幾多腳喎？我就唔得啦，我咁樣俾人打，我就驚到唔敢還手，我慌晒啦，仲數9拳1拳2拳3拳4拳5拳呢度個9拳打到嗰度，邊有咁好記性啊？啲疏疏地信唔信啊？信佢真係智障啦，信佢真係腦積水啦不過當然你咁講，記者就梗係咁寫啦，係咪先？信唔信佢9拳4腳我打死都唔信佢又好中意講大話嘅，即係無賴到咧明明日日都入去人哋個門口度偷窺嗰度踩線而家賤格到咧話自己係住新田㗎，信唔信啊？信佢嘅腦積水，我話嘅，或者信佢嘅支持佢嘅，點解佢哋都知道係一個大話，但係佢哋要繼續幫峰哥去講呢個大話去呃人，因為佢全部都係欺凌集團。我哋講好阿豬媽咧個人就唔係好八卦，又唔係好中意講是非，但係咧呢個邵子峰咧就一定要開 live 咧去打擊佢。你睇緊我噶嘛？邵子峰應該係咪啊？你唔係現場睇，你都翻睇噶啦，或者你會叫你嗰啲地膽入嚟睇噶啦，咁睇好戲咯你話暴力啊嘛，我一陣間就 show 俾大家睇邊個先係最暴力。好嗱，其實咧琴晚咧，如果大家想對邵子峰咧呢位前藝人好有興趣想知道佢多啲嘅事蹟咧，咁就可以除咗睇我啦有更加多更全面佢嘅證據喺開封府呢一個嘅網台嗰度。咁主持人咧叫做阿蒲峰峰啦，峰峰就多數夜晚開嘅咁我就呢段時間都日頭開多啲夜晚就瞓下覺，美容覺啊嘛。你知唔知道我哋啲中年女人老得好快噶嘛？老得好快就點俾人哋笑我哋又老又巢皮係嘛？好似咧，琴日我又俾阿邵子峰講啦。不過嗱，我唔係講笑嘅佢成日都係會中意咁樣去侮辱女性啦，包括佢琴日出過呢一個嘅貼文啦不停咁出貼文好似咁。我唔好意思，我老花阿豬媽，你咁落力幫我宣傳，我一定唔會漏咗你嘅，即係咩意思即係一定會繼續威嚇我語言威嚇或者揾人哋跟蹤我去我屋企咯以前我講我話喂，佢真係跟蹤我好似可能大家唔信，或者我就算身邊啲人都唔信，但係佢跟蹤到去霸氣哥屋企，就證明佢絕對會做呢啲咁賤格嘅嘢嘅人，所以我嘅擔心唔係多疑又威脅我啦，阿豬媽，你咁努力咁落力幫我宣傳，其實佢應該就係講緊咧我琴日嗰條直播啦等多啲人知道發生咩事啦。我一定唔會漏咗你嘅，你小心I'm watching。 你繼續支持暴力啦我支持暴力一陣間睇下邊個支持暴力不過講真我就唔贊成打人嘅，我守法我係奉公守法嘅市民。不過見到你俾人打，我好心涼我同有一啲嘅友台嗰個睇法一樣，我哋都唔贊成霸氣哥打你，絕對唔贊成。但係見到你呢咁嘅人渣俾人打，我哋好心涼咯。OK， 但係我哋唔會動手，因為驚整污糟自己隻手
所以我哋好擔心霸氣哥。OK，好啦，佢話到霸氣狗坐監嗰日，你自己樣衰。嗱，我唔知啊，霸氣哥使唔使坐監，我唔知。但係如果佢真係要，如果真係要啦，我會好戥佢好擔心咯。我會好可憐佢，好同情佢咯，因為佢俾你咁嘅人渣累到要坐監，會咁咯。我唔覺得咩樣衰，而家樣衰得過你全城喺度講緊你啲衰嘢啊，樣衰得過你啊！我都忍得你耐啦，我作為一個女人俾你欺凌咗年幾啊，我而家仲唔發圍啊，打到落水狗咁樣啊！你明唔明我嗰啖氣我忍咗幾耐啊？點解我其實都唔係好中意提呢條友啊？點解特登要開條直播招呼你啊？因為你對我哋欺凌，對我啲女性嘅欺凌啊，語言暴力啊，已經成年幾啦，我哋忍夠你啦，邵子峰，我哋要拆穿你嘅真面目啊！你個賤人，你一路咁幫手屈我搞佢老婆。明眼人都睇到你做緊乜嘢，明眼人睇緊你做乜嘢啦，喺度扮新田居民繼續嚟啦，橫掂俾人打我都唔驚，會驚你呢個整容嘟係啦。嗱，呢啲呢，就係佢成日會去侮辱女性嘅字眼啦，將啲器官啊你整容嘟啊呢個字大家話點讀啦，門字中間有個西字阿豬媽個仔都唔知有幾多個老豆啊，呢啲你慣啦。嗱，我冇屈你啊，大家你見到佢嗰啲用語真係咁樣噶喎，係咪？整容乜？我整唔整容關你叉事啊？係咪啊？係啊，我整咗由頭整到落腳，我冇所謂。你話我整容，話我老，話我巢皮，唔緊要，我都覺得自己係個醜女。但係問題係你唔好搞人哋屋企人啊嘛，屈你搞咩？幫手屈你搞人哋老婆，你有冇搞人哋老婆啊？你有冇揸架綿羊仔去嚇人哋啊？你知道霸氣嫂俾你恰到要去睇精神科醫生，你知道噶？你仲揸架綿羊仔入去嚇人啊？嗱，琴晚嘅開封府，大家可以去睇下，講得好明啊！佢話冇恰啊霸氣嫂，佢咧咩套路咧？霸氣嫂個樣啊，喺個網上邊嗰啲 po 咧係佢發出嚟嘅，佢就用啲咩賤招咧？佢自己個群組欺凌群組 WhatsApp 裏邊欺凌群組，全部都係嗰啲地膽欺凌人嘅，佢就將阿霸氣嫂嗰張相喺個群組嗰度 send 俾佢嗰啲地膽，然之後再由啲地膽咧 anonymous 咁樣去發放上網，然之後話唔關我事喎，我邊有欺凌霸氣嫂啊？明明係幾咁衰格啊！跟住貼人哋街招，人哋幫啲老人家剪頭髮，又話人哋呃錢，點解？就係因為佢唔中意阿霸氣哥啊，咁就向霸氣哥身邊佢就係咁噶啦，佢唔中意邊個咧，就向佢身邊嗰啲女人啊、細路仔啊落手好似阿霸氣嫂或者我個仔呢啲慣常做法啦，係咪？你睇佢嗰啲，仲有第三 part 咧，我會俾一條片。我唔知你舉唔舉到我，你舉就照舉啦。就算你舉我版權都好，我都要俾公眾知道你點樣語言暴力，令到一位嘅網紅法國妹精神崩潰要睇醫生。佢啲言辭係幾咁過分。呢條友咧，佢話佢咩情緒病啊，佢係專家，佢某程度上真係專家嘅，因為佢好識得捉人哋嘅情緒，知道有啲乜嘢嘅言語係可以恐嚇到女性。嗰條片咧，係其中一條令到我而家嘅一個網友朋友法國妹係陷入呢個情緒嘅低潮，係要睇醫生。嗰啲用語係幾咁過分，一陣間俾大家睇下。睇咗先，唔緊要，你繼續話啲乜嘢門西啊、門狗啊嗰啲字係你嘅用語嚟嘅，你就係一個咁嘅人啊！你睇緊噶嘛，係咪啊？阿邵志峰唔知你出咗嚟未啊？聽講你琴日咧，其實應該咧就係要去法庭噶，係咪啊？6月23號。其實喂，多謝晒，我都唔記得，多謝課金添，係啦，俾大家睇睇先吓。6月23號，其實咧我一早都知道嘅，即係我哋幾位比較 close 啲嘅朋友仔知道佢係俾人哋入稟小額錢債係告緊嘅。我睇翻嗰段文字先吓。咁點解佢會俾人哋告咧？告佢嗰個係邊個咧？告佢嗰個咧就係佢曾經一位好都幾忠心嘅網友叫做唔講叫咩名啦，個網名都唔講啦。咁咧呢位網友就嗰時好支持阿峰哥嘅。咁阿峰哥咧阿石士峰咧就有一次，我大概嗰時唔係成日睇佢直播，就話你哋俾我嘅課金，我全數都會去做善事嘅，你哋俾我啦，課俾我啦，咁樣FPS 轉數快，WeChat
唔係 WeChat 嗰啲叫咩 PayMe 啊，唔使俾Google 抽30%，應該大概咁啦。咁卒之咧，有一位嘅網友叫做Auntie 咁樣啦，叫 Auntie 乜乜咁啊。咁啊 Auntie 咧就捐咗20000蚊，就俾呢個邵耀華先生，因為一心諗住呢20000蚊咧係可以轉化成愛心去造福一啲有需要嘅人嘅。可能老人家啊、小朋友咁啦，總之佢就信任呢一個嘅邵耀華，俾咗20000蚊佢。咁好啦，收咗人哋20000蚊，去搞咗啲乜嘢咧？佢又交代唔到喎，又話去咗老人院，話送福袋，但係人哋打電話去問，又冇呢件事喎，好似佢又喺老人院面前影咗張相，但係阿蒲鋒鋒咧，都有分析過，點解好似啲高矮肥瘦唔係好似嘅同啲猜名究竟有冇真係用人哋20000蚊去做善事咧？最簡單啦，你如果買啲物資啊，買啲廁紙啊、餅乾啊，去送去老人院，單據咧你話攞咗人哋啲錢去做善事喎，咁單據咧，人哋真係信任你噶嘛，係咪先？點知你唔知會唔會落格噶嘛，係咪？咁但係你又攞唔到單據。仲要我有聽過啦，我有聽過佢喺直播度咧鬧翻人哋轉頭，你唔信我咪唔好咩咯，根本嗰啲嘅性質上就係你俾我嘅課金，我中意做乜都得咁樣喎，係啦，咁但係人哋真係相信你係愛嚟做善事先俾兩皮嘢你噶嘛，你冇單冇據，求其影張相就話自己係做咗善事，咁嗱，我覺得阿鋒哥。其實你要贏到底，你咪20000蚊俾翻阿 Auntie 咯，咁咪完咯呢件事。咁你之前若果有冇去老人院都好，你仲可以攞埋個 halo，攞埋個光彩。係啊，我俾翻你啊，阿 Auntie。之前送去老人院嗰啲嘢，我自己出錢。嗱，你咁樣咪可以贏晒咯，但係你就死都唔還翻錢俾人。好啦，咁卒之阿 Auntie 咧就入稟小額錢債。睇下先，係啦，佢就入稟小額錢債，追討翻呢20000蚊。咁而佢上庭日期咧就係幾時啊？6月23號，即係琴日邵子峰定前日啊？sorry，25號啦。前日邵子峰入去新田嗰度挑人機嘅日子，其實佢係知道佢要上庭嘅，但係呢個人漠視法紀，無視香港嘅法律，藐視法庭，佢就缺席咗呢一個嘅聆訊。咁佢會唔會可能佢唔知咧？阿豬媽，你又屈人，喂，人哋法庭send 啲信俾個被告人邵耀華見唔見到啊？人哋係嗰啲叫雙掛號噶，冇理由收唔到嘅。佢自己喺直播度都有啲漏啲口風，佢告我嗰啲，佢自己知，佢一定知。嗱，除非你俾假地址咯，咁所以雙掛號你都收唔到咯，你冇理由唔知噶。其實我哋幾個知，我一早知6月23號佢有得停嘅，我哋就係睇佢會點樣辯駁，點知原來佢嘅應對方法就係缺席，唔理佢，收到信，法庭小額錢債俾信佢，唔理佢 ignore 佢，跟住去咩啊？就係去咗新田嗰度搞人哋老婆，去新田嗰度挑釁，約咗啲地膽去新田嗰度搞事。大家信唔信佢係住新田啊？大家可以去嗱，我幫你賣下廣告啦。嗱，我啲 subscribers 咧真嘅就唔似你嗰個咧咩娛樂油麻地咩泰國油麻地1.0買翻嚟嗰啲訂閱，係人都知你買訂閱噶啦，一個月升1幾2萬訂閱，你話佢係咪咁好口才啊？咁高大威猛啊？或者你李永豪啊？咁你唔係啊嘛？咁而家咧你個台又細啲，我相信你都有買嘅，不過你冇買得咁多。佢叫做最快新聞。大家睇下呢條友最快新聞嗰個台，嗱，當然啦，睇完記得俾個 dislike 佢啦，我哋有禮貌嘅，係咪？睇完就算咩？人哋咁辛苦啲製作，梗係 click 翻個 dislike 過去啦，係咪？你睇下佢啲直播，佢啲所謂食播食嘢食到好似隻狗咁樣個樣嗰啲直播，我睇完佢啲食播我都食唔落嘢，所以我好少睇。但係啦，要睇佢啲食播位置喺邊度啊？係咪新田啊？你話6月16號你搬咗去新田，將租約起租你唔見你搬嘢入去？但係你日日都係喺土瓜灣嘅喎，啟德嗰度食嘢嘅喎，你啲食播真係唔知點解突然間俾人打之後，你就話自己住新田喎，咁得意嘅。6月16號，就算你搬去新田，你唔係應該搬嘢入去嘅咩？做乜嘢揸架綿羊仔去霸氣哥掘頭路嘅屋企前邊喺度及仲要你係去過霸氣哥屋企嘅喎，你知佢屋企個地勢嘅喎，真係奇怪嘅喎，起咗租約乜唔係要搬嘢嘅咩？
從來你都冇話你搬去新田喎，就算嗰日你喺個新田嗰度做直播，你都冇話搬咗去新田喎。你話路過喎，欣賞下嗰度嘅風光明媚啊，吸收下嗰度嘅人傑地靈啊，吸收下啲清新嘅空氣喎。你冇話搬咗入去喎，突然間變咗新田嘅居民啊！你真係好嘢啦你但係嗰日你係應該出席呢一庭嘅喎。點解你去咗邊啊？你係咪藐視法庭啊？咁然之後咧，嗱我唔係好熟啦呢啲咁嘅小額錢債，咁咧跟進嗰個咧就係阿蒲峰峰我哋其中一個友台，因為即係阿 Auntie 啦，即係比較年老咁樣啦咁阿蒲峰峰有去幫手啦，去處理啦，幫手去追討呢2萬蚊，冇理由你咁樣呃人哋話你做善事，跟住乜單據都冇咁樣呃咗人嘅。好啦，咁你唔出席會點咧？被告人會唔出席嘅，咁係咪即係再開庭啊？定係點樣啊？唔知以為咧會，我都唔知啊。但係點知原來咧，嗰晚嗱，琴晚蒲鋒喺度啊，嗱開封府啊，啱啱有睇到㗎大家可以 subscribe to 佢嘅 channel 可以睇翻。咁法官咧就話既然佢都冇嚟，咁唔好嘥咗啲材料啦，印晒出嚟俾我睇啊！證據點解你哋覺得人哋係呃課金咧？咁睇到啲過數記錄啊，可能睇到啲片段啊，睇到所有嘅資料咁啦。即係我就冇睇啦。如果我喺香港咧，我可能都會去嘅咁法庭咧 ，according to 蒲鋒鋒咧，法官係判咗申索人呢位 Auntie 咧係勝訴嘅，即係話邵子峰係要賠錢嘅。就係咁樣啦。而家應該係咁嘅，要賠錢。你一係就反對咯，反對呢個判決咯不過你明明收到法庭嘅信，你又唔出席咁你係咩意思咧？係咪真係藐視香港嘅法律咧？你咁得意喎，去咗搞事，又原來俾人哋告緊當冇事喎。你可以咁點啊？你即係賠唔賠啊？邵子峰，你睇緊我㗎應該法庭判咗阿 Auntie 贏你快啲好賠翻俾人啊！我唔知你偷呃拐騙點都好啊！你咪同你嗰啲嘅網民好慘我俾阿豬媽迫害啊！我冇錢告佢，你哋可唔可以俾啲錢我你慣咗用呢套噶啦，你而家咪嚟咯，又嚟咯！好慘啊！嗰個 Auntie 嗰條正八婆嚟噶，我真係有做善事噶嘛！大家嗰個信字嘅啫，睇咩單據啫？而家咁樣告我。地打門你話點算啊？係咪籌錢咯？係咪你最中意嘅咧？扮窮咧，剪個頭髮都要籌錢噶啦，你係咪啊？籌錢好時機啦，而家啦，判咗你啦。你即係大家想知道詳情咧，就去開封府嗰度睇下啦，好冇？其實我覺得咧呢單嘢咧，即係如果佢唔係同我反面，我覺得正常。你收咗啲課金點都好，即係大家唔信任嘅咁啱你可能真係唔記得攞單據定係點啦你咪還翻俾人咪贏晒咯，你咁中意贏啊嘛，係咪先？2萬蚊你唔係攞唔到出嚟啊嘛，係咪？即係如果人哋對你有懷疑嗰個課金咪還翻俾佢，咁你就贏晒啦。你咁中意有型，你連落口供都要話俾人聽你係做碩士，你係碩士畢業嘅。真係搞笑！喂，你咁中意 show 嗰啲咩？你啲威水史，你 show 下你嗰張碩士嘅畢業證書，俾我見識下。阿芝媽就讀書少啦，我都想睇見阿邵子峰咁樣，你咪以為佢粗人啊？佢都係碩士。咁我如果見到你張證書，我可以鼓勵我自己努力讀書啊嘛，係咪先？40幾歲唔可以中年進修噶？我都想俾大家睇下，欣賞下你嗰張菲律賓賓州德納勤大學嘅碩士畢業證書，好冇？好啦，嗱咁仲有啦，嗱，琴日即係我都有睇下蒲鋒鋒嘅直播啦，大家成日話報警咯，覺得俾人哋欺凌咪報警咯，報咗啦。嗱呢一啲咧就係應該係霸氣哥霸氣嫂啦，佢哋俾人哋欺凌一路都有報警，咁但係即係大家都知道，你報咗警，咁但係警方要立案啊，去做嘢啊，都要一定嘅門檻噶嘛。係咪？或者做緊嘢唔係話俾你聽嘛，大佬啊！成日佢嗰啲咁嘅地膽咧，我諗走埋嚟話報警咯，報咗啦。咁如果點解係有罪啊？點解冇拉到佢啊？
咁我都想問下警方啦，我都想問下，如果有廣大嘅傳媒，你哋幫我問一問好冇？或者人哋話報東張就好過報警嘅，即係報咗東張先東張搞大咗先至警方去受理。我唔覺得香港係咁樣嘅，不過可能可以落力啲咯。我覺得警方真係 check 下，聽下嗰啲咁嘅 MDMA 錄音究竟係咪流咯，係咪啊？即係睇下有啲人如果宣傳話叫人哋精神病人停藥嘅，即係有冇違法咯？嗱，我頭先咧，即係我多個網友寶寶，你哋 text 我好感謝，唔好意思睇唔晒。但係咧，有一位網友寶寶咧，澳門嘅網友寶寶，琴日睇完我嘅直播咧，佢好有感而發啊！即係佢覺得咧呢條嘅邵子峰竟然叫啲精神病人咧、情緒病嘅病人去停藥咧，係好過分，因為佢就係一路俾精神病纏繞緊。纏繞到而家，佢話有精神病係好辛苦嘅，好想死。佢話餘下呢個時間，人生都唔知點樣可以撇甩呢個精神病嚇。一病發起嚟咧，真係可能會好想做傻事。佢話點可以呢條友叫人哋去停藥7日去揾佢㗎？佢憑乜嘢啊？佢又唔係醫生，知唔知道好危險㗎？嗱，其實講真，我會意識到係好嚴重嘅，但係講真，我暫時呢一刻我未有精神病住。即使我長期受呢一個嘅邵子峰欺凌，我暫時我心理咧，我會盡量去抗壓嘅。但係其實有精神病嘅朋友仔咧，你就會明白啦，你就會明白幾辛苦啦。如果有人叫你停藥7日，你係要靠啲藥物去控制你嘅病情，你就明白呢個人叫你哋啊，你哋嘅精神病友。唔係精神病，情緒病友啦嚇，即係唔係話精神病啊？邊個折墮啊？你折墮唔係嗰啲精神病啊，即係情緒病啦嚇。要去停藥係幾黐線嘅事嗱，佢哋更加明白，深切明白到啊，所以真係有情緒病嘅網友咧就 text 我，就話哇原來佢係咁樣噶，好過分。我話係啊，我話其實咧佢叫人停藥嗰啲片咧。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噶啦，真係，哎呀，點解你之前聽唔到？係要我琴日講你哋先聽到？係啊，嗱，即係首先祝你哋全部都身體健康先吓，精神健康、身體健康都係啊。卒之我哋咁辛苦，好落力咁推嘅，佢嗰啲 MDMA 錄音啊、圈錢啊、人哋蝦條啊。咩叫人哋投資大麻廠啊？呢一紮嘅證據，點解好似我哋盡晒力都唔夠多人睇啊？今次真係似乎多咗人睇啦，咁所以唔好意思啦，阿邵生，我要乘勝追擊吓，今日又再揭開你多少少嘅面紗俾人哋睇咯，係咪啊？你最中意擘大眼講大話，嗱，你最中意咧，你自己做晒嗰啲衰嘢咧，就反過來推晒俾人哋嘅，你啊喺你個咩最快啊垃圾新聞啊嗰個網台裏邊咧，嗰啲貼文咧，你又話哇呢一紮網台啊，我都睇下先，我睇下，我唔想睇嘅，因為睇完要洗眼啊。不過我都要及啊，我睇下及唔及到先。佢嗰紮咩阿豬媽開豐富法國妹霸氣 Q 仔心靈樹洞潘小文乜哇10幾個網台全部都係欺凌佢嘅喎。其實調翻轉啊，嗰一紮嘅網台全部都係俾佢欺凌啊。總之佢講所有嘢調翻轉頭講就啱噶啦。呢條友就係黑講成白，自己入侵人哋嘅屋企，講到人哋迫害佢，點解我唔可以翻新田嘅屋企啊？明明係幾無賴呢條友，即係我有少少戥阿蝦頭慘。呢個真係人生嘅污點，同呢一個人行埋過，諗翻起都真係想嘔啦，係咪先？仲要成日喂。我唔知佢有冇咧，call 即係阿蝦頭都 call 阿邵大夫啊！喂，呢條友仔你唔好成日擠濕我啦吓，成日都啲人寫話蝦頭舊菜，唔係蝦頭前男友啊，點，你又唔好成日衰呢啲嘢啦，係嘛？跟住人哋又攞我名嚟講，咁講真嗱，呢如果咁樣咧，就要同阿邵大夫講翻句說話，佢都唔想噶，因為佢一生嘅成就就係溝到你啦嘛，蝦頭，佢仲有咩成就啫？佢拍過咩戲啫？我淨係知道佢幫阿周星馳買奶茶嘅啫，佢話跟阿周星馳跟班咁樣噶嘛，係嘛？聽講淨係攞20蚊幫我買杯奶茶啊，唔好嗰啲打斧頭啊！我又噏唔出佢有啲咩成名作，佢喺演藝界話所謂打滾咗30年就係溝到阿蝦頭，咁所以冇計啦，佢衰啲乜嘢，人哋頭條就蝦頭前男友係咪？咁啊嗱，如果蝦頭你有少少不滿，即係慘嘅係，但係冇計嘅，因為你就是他唯一的成就 ，OK 啊？唔知會唔會成為佢呢一生唯一的傳奇吓？如果佢寫本自傳，就係我呢個人生嘅高峰就係溝到阿蝦頭，可能係咁啊？唔好意思啊，唔係我真係戥你慘㗎吓，我都慘啊！但冇帶眼識人，俾呢條友一路追擊去欺凌。但係我同你講，我就唔會
好似一般嘅女性咁懦弱嘅。我同你講，我就會同你對抗到底。而家就係要打落水狗，等多啲公眾啊，香港嘅市民公眾知道你係一個幾咁可惡嘅人啊！我唔係淨係為咗我自己嘅私人恩怨，我覺得係要公眾要提防啊！呢個人係打橫行到一個咩位啊？咩位置啊？自己去偷窺人哋，話翻人哋欺凌佢。好，唔好太長啦。嗱，佢咧就有個欺凌嘅 WhatsApp group 嘅，叫人哋一聲號令，地打門去邊度邊度邊度鬧阿豬媽，去邊度邊度鬧法國妹，咩西字啊粗口啊，鬧到佢無地自容啦。咁啊，佢哋就一呼百應，咁樣去周圍去欺凌噶啦。同阿豬媽所有同佢合作嗰啲公司講阿豬媽係做雞，咁佢咧。嗰扎人咧又衝去同我合作嗰啲嘅合作商啊，話我係雞啊，話我咩佬啊，乜乜嗰啲咁樣啦。咁但係我同你講，我好多合作商咧都好憎你啊。其實佢哋 send 翻俾我睇，都話啲人話佢毒販，唔係嘛，唔使諗啦，一睇就知毒販啦，係人哋咁講嘅咋嗱。我啲合作商係咁講啊，不過我唔會講邊間公司吓。好多人都好憎你咁我好多謝各位嘅合作商繼續同我合作咁但係佢就係咁嘅操作咯叫啲地膽。去毀壞人哋嘅名譽。不過同你講，你有冇揾律師啊？邵子峰，你知唔知道？其實你叫人哋去做，唔代表你冇責任噶。你知唔知噶？你知噶嗬？你揾定律師噶咯嗬？我一定計在你頭上。我同你講，你呢個賤人人渣。好，咁而家咧，似乎咧佢嗰個戰術咧，咁而家咁多人就講佢點衰啦。終於知道佢 MDMA 圈錢大麻廠一年咩70% 投資嘅回報咁樣啦，嗰啲嘢啦。咁佢應該就話嗱，我哋阿峰哥而家呢個形勢，我哋就話啲人渲染暴力總之啲人唔撐峰哥咧，就話佢有冇搞錯啊？你贊成啊？贊成光頭佬喺度打人啊？呢個法治社會嚟噶咁樣話我哋渲染暴力都話講啦。我就絕對唔贊成霸氣哥打人，任何人打人都唔贊成。不過見到你呢個人渣俾人打係好心涼，咁唔通見到阿陳同佳喺街度唔知俾人打，我哋話哎呀，你唔好打阿陳同佳啦，佢都係殺人啫，佢都係懟冧咗自己女朋友啫，你哋唔好打佢啦，我哋唔應該渲染暴力嘅，唔通咁樣啊？我哋唔贊成打不過咧見到人渣俾人打係心涼咯。OK。專係去欺凌女性、欺凌小孩、人錢、侮辱女性。好啦，呢個人咧話人哋打佢係暴力嘅時候，咁佢自己係咪一個唔講暴力嘅人啊？俾大家睇下啲片。為咗剪你啲乜爛片咧，搞到阿豬媽今朝未排毒，豈有此理話。我睇下片。我點樣抵撚問邵之峰咧？我繼續有講，係佢老婆話俾我聽，喂許 Sir，我老公6尺4嘅。嗱。俾少少懶人包大家啦，嗱呢一位咧就係叫許 Sir，咁嗰個背景太複雜啦，總之都係同河馬事件有關嘅人啦，咁邵子峰咧，其實點解認識阿霸氣哥咧？其實當初係佢主動去聯絡阿霸氣哥嘅，咁佢咧就係可以話係流量機會主義者，佢見到邊個可以立翻嚟用。有流量佢就會立翻嚟用去聯絡俾我哋一齊聯播。阿豬媽咪就係咁樣受害咯，見到阿豬媽呢啲咁樣楚楚可憐嘅樣，又有啲人都有少少人睇我，就諗住將我收歸旗下啦，點知瀨晒嘢啦，仲要收埋我仲要收埋佢紅牌呢個先好講嘅，一陣間慢慢講俾大家聽。好啦，咁呢個許 Sir 咧，亦都係河馬事件嘅其中一個關事嘅人物啦，佢有啲複雜。咁佢除咗同人哋去聯播，咁但係許 Sir 咧就唔係咁容易聯播，即係佢有第二種人嚟嘅。咁點咧？佢就周圍去鬧人總之邊個有流量佢就去鬧。其實而家佢都係㗎，佢知道鬧人佢先有流量，因為佢講嗰啲咁嘅垃圾 AI 新聞冇流量啊嘛。佢個人又冇深度，佢嗰間咩菲律賓賓州德納勤大學其實都唔知點教佢嘅，碩士嚟噶嘛。但係你講新聞咧完全冇深度，又懶音又多，係咪淨係掛住講啲大家樂菲律賓嗰啲唔記得晒啲廣東話幾鬼多懶音我聽到佢耳朵流膿聽你講嗰啲乜新聞都冇嚟貴格，冇嚟墨水，冇嚟深度咁所以講新聞咧就冇流量。點樣有流量鬧交有流量，好似阿豬媽咁啦。而家平時我講嗰啲咩非常父母講河馬都冇而家咁有流量，係咪所以阿豬媽都係我認
我都係冇乜學歷，sorry，我淨係讀嗰啲 local 香港嗰啲渣啲大學，我冇你咁高學歷啦。好啦，唔好講完咗，佢就係知道咧，佢自己嘅台只有鬧交先有流量，所以周圍辣。近排佢辣邊個啊？佢辣阿導遊，其實導遊同佢河水不犯井水。哪怕導遊哥哥做咗啲乜嘢啱唔啱都好啦，又話人哋嘅導遊哥哥做咩播世界盃啊嗰啲嘢，周圍鬧總之鬧人就有流量，講新聞冇人聽，呢個就係佢嘅操作。咁佢上年咧，應該上年左右啦，就係同呢一個同河馬有關嘅人物啦叫做許 Sir， 就撩人哋隻抽。嗱，佢專撩啲乜嘢人隻抽咧？撩一啲老弱殘兵婦孺去隻抽，即係好似大家如果睇咧呢個功夫足球啊，係咪啊？即係阿周星馳入咗人哋條村度，人哋成條村民話你入嚟做咩啊？咁我而家揀個隻抽，佢啊揀個最細嘅，最奀嗰個，點知奀仔行到出嚟，哇！原來6嚿腹肌嘅，一拳窩爆佢，左勾拳右勾拳，原來咁樣嘅吓。咁邵先生咧就最中意撩人隻抽嘅喎，嗱佢又話唔好鼓吹暴力啊！你哋我喺新田咁樣俾阿霸氣哥打，你哋都竟然舉腳讚好，你冇人性啊！你哋鼓吹暴力啊，要去國安處告你啊，真啊！阿邵子峰係咪啊？人哋嗱70歲呢一個嘅許 Sir， 大概70歲啦，退休人士啦，前 ICAC 嘅咩最首席調查員之類啦吓，就撩人哋打交，咁搞到其實呢個許 Sir 咧都俾人哋捉到興咗噶啦。咁睇下，咁喺佢嗰啲嘅影片裏邊啊，喺阿邵子峰裏邊，佢點樣去撩人哋去打交咧？我搵唔到啦，因為佢個台俾人哋滅咗啦。佢犀利喎，邵子峰因為成日侵權啦，成日偷人哋啲嘢啦，所以咧俾人哋投訴佢個台佢成日收紅牌，佢已經俾人哋滅咗6個台噶啦咁所以我搵唔到啦佢個台已經搵唔到，但係我喺許 Sir 嗰度搵到，搵翻佢點樣回應邵子峰撩佢打交你話人哋暴力，你自己成日撩人打交聽聽係黑帶乜嘢啊？幾多段嘅？唔好意思，我點樣要講咗先。今集有粗口，唔係嚟自我，係嚟自啲片。呢個即係我點樣懟撚阿邵子峰咧？我繼續有講，係佢老婆話俾我聽，喂許 Sir， 我老公6尺4嘅，係黑帶乜嘢啊？幾多段嘅？嗱，佢咩6尺4咧？我諗係唔知邊個地膽就喺度起哄話，哎呀，我哋嘅風高啊，好高噶，6尺1嘅，以前黑帶嘅，一定打贏你啦，許 Sir 之類嗰啲噶啦咁所以佢啱啱咁樣講。你同佢打，你因住我，佢最中意你同我打，我就同你打啦咩？你都根本上唔夠叻，你有咩證據證明你好打？我有好多擂台片喎，我上台打擂台喎，你有冇試撚過啊？趙子峰，OK， 即係我都覺得有啲慘嘅有啲慘嘅，即係阿許 Sir 佢係年紀大，同埋你知男人啦，有時即係俾人哋撩咧。興咗咧就會有啲唔衰得，係咪啊？即係搞到佢都好激動咯咁其實不過邵子峰就係想做到咁樣，就係想你癲。各位等住我飲第3次嘅白蘭地唔係白蘭地威士忌，就係關趙子峰嘅。我希望趙子峰睇到我呢個畫面啦。如果就算唔睇到咧，我都呼你嗰個 WhatsApp 通知你嘅。趙子峰挑戰許家文去打長拳，佢係挑戰者。好嗱，我就 ban 咗一個人啊，講咩黃人啊嗰啲乜，你真係白痴啊！你知道我 ban 咗你嘅係嘛？嗰個 bread 啊嘛，麵包講咩黃人，你翻去吔蕉連皮啦你！而家仲黃藍定咩紅啊？個個都係愛港愛國愛香港噶啦，我愛李家超係咪？愛習近平係我哋嘅主席。我哋而家由治及興，又興及唔知乜嘢啦又亂及治又治及興，仲講埋啲咩歐爆嘅嘢，你翻去吔蕉連皮食 ，OK 唔好喺度搞事 ，OK 繼續。公開講我接受，亦都定咗係7月3號。咁嗱，首先我同阿趙子峰講一段說話先。趙子峰，因為我同你都無仇無怨，但係我一問又問你媽咪，其實係無仇無怨噶，不過邵子峰係特登去挑起個事端，就係特登要同你講到唔啱咁跟住咧就激興咗呢個許 Sir， 咁許 Sir 咧就應該好易激動人嚟嘅，咁就問候咗佢媽媽乜咁樣啦，咁跟住好啊，你乜我乜，我而家就同你隻抽咁樣啦，喐啲就連撩人隻抽啦，呢個就係邵子峰啦，你話人哋鼓吹暴力，咁你咧，你又係咪鼓吹暴力咧？佢老人家周身唔舒服，我喺呢度咧做一場，人哋許 Sir 都同你道歉。
其實講真啦，佢同霸氣哥嘅不和啦，即係嗰陣時我未同邵子峰咁反面，其實我係拗晒頭嘅，因為其實阿霸氣哥咧都對阿邵子峰係幾有禮貌噶，講真嗰陣時，但係邵子峰唔知點解係咁啄住人話你個霸氣狗，根本你有心想開 YouTube 啦，乜乜乜啊，你埋我身，其實咧係佢主動去聯絡阿霸氣哥嘅吓，咁如果我自己去猜測點解佢咁憎阿霸氣哥咧，就係好簡單，妒忌吓，因為霸氣哥係一個素人嚟噶嘛，係咪？霸氣哥絕對唔係話好渴求做網紅啊，話要流量，佢絕對唔係好求流量嗰啲嚟嘅，只不過佢真係追擊河馬紅咗，咁然之後阿邵子峰就想訪問佢，就順便幫佢開埋個網台，但係點知咧人哋霸氣哥啲流量仲多過佢，咁你話佢負面子擺喺邊啊？即係佢係一個非常之要面子嘅人嚟㗎，佢落口供都不忘要寫自己係碩士學歷吓，嗰張唔知邊度翻嚟嘅吓畢業證書，即係佢係一個非常之要面。咁其實佢點解同我都會反面咧？我諗嗱，一陣間都會講。我諗唔多唔少都因為有時啲直播我多人睇過佢唔接受噶，佢一定流量，佢係要 number one 噶吓，佢唔接受身邊仲要我帶阿霸氣哥出嚟啊嘛，你竟然啲流量多過我覺得係因為出於呢個妒忌咯，咁所以就唔中意咯。嗱，咁另外其實網上咧仲有一個嘅網紅叫做無良軍師，咁嗱我同佢就都無仇無怨嘅，我就知道邵子峰都識佢嘅。吓，咁佢亦都係好憎啊無良軍師嘅，因為無良軍師嗰啲嘅流量又係多過佢好多，咁而且佢哋兩個亦都係阿翁靜晶女士俾啲料佢哋去講啦，講河馬嗰啲，咁就我諗翁小姐就錫阿無良軍師多啲，咁所以啲料咧就要俾阿無良講咗先，咁所以咧佢非常之咁妒忌啦，我諗吓，總之就妒忌心好重好重好重啦吓，好啦，咁啊繼續睇埋先，呢場拳咧。唔係我哋為咗仇恨或者係為咗報復而打嘅。MMA 同泰拳咪用好啦，嗱大家明白啦，70歲阿許 Sir 就係俾阿邵子峰挑機話我同你隻抽咁樣啦，咁有冇抽梗係冇抽啦，呢啲人得把口嘅啫嘛，係咪啊？嗱佢又唔似霸氣哥咁樣話抽，我唔講都唔講，一嘢啊抽埋嚟，呢啲真男人吓，咁但係就。即係邵子峰呢啲咧，成日都得把口嘅，講咗先嘅嚇，好似啲喎咁啊，廢嚇，同埋專揀啲老弱嘅出嚟隻抽。頭先就講啦，去揾個70歲嘅老人家話隻抽嘛，仲有喎，唔止啊，唔好意思啊，美麗，我攞咗你啲片嚇，咁我希望你唔好告我版權啦嚇，咁但係我都想為你出翻口氣嘅。佢竟然咧，亦都揾啲女仔去隻抽喎嚇，佢唔單止向70歲嘅老人家下宣戰。仲要向女士，我同你隻抽咁樣喎。咁嗱，琴晚咧，阿美麗即係其中都係一個網台啦，大家可能唔識吓，即係呢條友係癲嘅，搵啲女人隻抽，搵啲老男人隻抽。嗱，咁琴日美麗有講嘅呢一個隻抽事件啊，聽聽。把口打咯，唔係啊，而家我應承你啊，阿大夫唔好 MMA 啦，因為咧我咧10幾年前練過泰拳，好少日子嘅咋，半年我就個泰拳執咗笠，我就冇練過噶啦。我又冇打過比賽，泰拳規例我唔熟 ，MMA 咧我又冇打過冇學過嘅。你同我講 MMA 規則咧，我更加唔熟。出到嚟咧係咪先？我又唔識規則，又唔識性亂打嘅，又話呢個動作唔啱，我個動作唔啱，係咪先？咁所以不如咁樣啦，我約你喺新田等啦，打爛仔交，係啊，打爛仔交啦。你嗱呢一位嘅呢個聲音咧就係一位嘅都係網絡嘅主播啦，叫做美麗。咁其實亦都係同河馬有關嘅人啦。即係總之邵子峰就係見到邊度有流量咧。就側個頭埋去，就係要黑流量，就係要一係咧就一齊亂播啊，一係就同你鬧交啊吓。咁人哋女仔，我唔明人哋有啲咩得罪你啦吓。啊咪都有嘅，阿美麗都好憎阿邵子峰嘅。不過邵子峰呢個人就人人得而誅之啦吓。咁佢竟然咧就叫佢隻抽啊。不過其實講真啊，邵子峰咧，佢佢前日咧喺新田俾人哋抽嗰啲片段，你見佢成隻番薯咁樣，又寒背，又唔係高，係咪啊？縮下俾人哋俾阿霸氣哥左勾拳右勾拳打完咧。幾慌啊個樣，講真啦，唔好話抽美麗啊，你抽我都唔知抽唔抽得贏啊，真係。你唔好睇我瘦奀奀啊，我都有少少策略噶，我有時都跟我仔學下少少跆拳道噶，成日隻抽吓，不如同我抽嚟好唔好啊？下戰書叫阿咩？叫阿鍾培生整個擂台，我同你抽嚟好唔好？梗係唔好啦，黐線，整污糟我手啊！但係佢真係會挑女仔機位抽。我理我立唔立架撐，我唔理你立唔立架撐，打贏就算，玩唔玩啊？我就你新田等吓，唔好話你淆底，我淆底啦。
即係喺度講廢話，咁突然間開直播又話約我泰拳，跟住又冇人打俾我，你又唔親自打嚟約我嘅。然之後而家上個禮拜我改規則，好彩我有啲朋友錄咗音俾我聽，跟住可能太過多啦，啲錄音一日20幾30段，我聽漏咗呢一段，啱啱聽咗。係啊，而家你約我打 MMA，我應承你啊，但係唔好話聽唔聽到啊？邵子峰約一位女主播去打 MMA， 你話佢係咪黐線嘅？你話佢呢個人暴唔暴力？佢嗰啲地膽，周圍去話啊，你哋唔撐邵子峰嗰啲，你哋就係宣揚暴力。但係而家邊個最暴力啊？佢將所有自己做嗰啲衰嘢都係調翻轉去怪翻人，諉過於人嘅呢條友，大家認清楚佢嘅真面目。MMA 規則啦，MMA 嘅話都唔係話男同女打，係冇絕無僅有噶。喺嗰個全世界嘅比賽都係男對男女對女噶，冇話男對女噶，係嘛？即係你咁貼身咁樣同你打 MMA 咧，我唔係驚你真係咁唔小心攞住我條頸啊！第一啦，你嗰條褲咧2-3年都唔使嘅，我真係唔知你有冇嗰啲春袋生線啊，假底生線啊！喂，阿峰仔，我同你講啊，你咁唔中意美麗係嘛？我同你講，美麗嘅口才啊，好過你多多聲啊！美麗嘅轉數，美麗嘅口才，絕對係喺阿大夫你之上。不過我唔知阿美麗有冇菲律賓賓州國立勤大學嘅碩士學位啊？但係人哋學歷冇你咁高啊，人哋嘅轉數啊，人哋嗰個嘅幽默感啊，人哋嘅口才啊，絕對好過你啊！我覺得阿美麗嗰啲直播好睇過你好多啊！冇內容啊，冇深度嗰啲咩 AI 新聞啊，你吔招啊你啊！好，咁跟住咧，嗱，又不如講下我個筆啦，好冇？咁點解阿邵大夫會同我反面啦？其實就都唔知從何說起啦。其實嗱，我都話啦，我自己嘅作風咧，曾經係我嘅朋友嘅話佢如果需要啲乜嘢咧，我都盡量唔會加一腳，除非係影響到我，影響到我屋企人，影響到我細路，即係我最多隻眼開隻眼閉，我唔會加一腳所以我唔會講我嘅前度半句嘅壞話我覺得做人應該係咁嘅，前公司啦前度啦，總之以前合作過嘅啲，我都唔會去講佢啲咩壞話。咁所以其實原本咧呢條咁嘅大夫咧，我都嗰陣都聞到佢有啲燶味噶啦。又喂法國妹入咗嚟啊 ，Hello 你好，大家快啲去睇下法國妹啊，開封府啊，我哋呢啲正義嘅台咁嗰陣咧，我都覺得好可疑啊。嗰陣未反面，我聽到嗰啲 MDMA 嗰啲錄音啊，哇咁樣噶，我都覺得揦嘢。不過我都唔出聲啦，算啦，話晒大家合作過聯播過，嗰時佢邀請我做聯播噶係佢邀請我做聯播。咁然之後咧，佢竟然同人哋講話我埋佢身我做咩要埋你身我主動埋身，我唔埋個靚仔高大有流量我做咩要埋你身啊？我唔明點解我要去埋你身揾你去同我聯播咯？我朝朝都3點不露，我做咩要埋你身去搞到自己咁辛苦？朝頭早8點做聯播你咪黐線噶？咁我就將一段嘅錄音有擺喺我嘅shorts 嗰度嘅證明俾大家聽，係當初佢去 approach 我，去揾我做聯播嘅咁呢個就係點樣個開始啦唔知佢睇中我啲乜嘢啦，就想我同佢做聯播啦。咁就聯播咗幾個月之後啦，咁就不歡而散嘅。咁佢咧就大家知道佢好多嘅仇家啦。咁阿豬媽咧，相反阿豬媽個人就好鬼虛偽嘅，個個都喺度搏 friend 懶 friend 咁樣嘅。仲有個衰習慣就係見人哋咧啲 YouTube 都唔錯喎，幾好喎，我就成日手痕會課下金咁樣嘅，自己都窮噶啦，仲要課金俾人咁好偶爾一次啦。我喺阿邵子峰所謂嘅對家嘅台嗰度課咗金試下個課金咁樣啦。咁跟住俾佢睇到同埋俾佢嗰啲地膽睇到，咁佢就攞嚟討論啦。哇，原來阿豬媽同阿峰哥你嗰啲對家係 friend 嚟喎。其實我根本唔識噶，只不過我見到人哋追擊河馬幾好笑喎，追擊到去長洲幾得意喎，咁勤力走到去長洲抵俾幾廿蚊去啦，係嘛？係啦，就係咁樣呢個俾咗幾廿蚊咧，而引起呢個大夫對我嘅不滿啦。咁跟住就一路追擊我啦即係佢一路講我嗰啲都算啦，我覺得口舌之爭。但係令到我最嬲咧，同埋我覺得呢個人好恐怖咧，就係佢舉我嘅紅牌聯播咧，咁梗係大家共同擁有嗰個嘅版權嘅，係咪共同擁有版權嘅？咁但係聯播完之後嗰啲片段 download 翻落嚟，我哋再擺上去，咁佢擺上去先嘅，佢一定會擺咗上去先，佢先至俾啲片我嘅。
咁所以佢就叫做嗰啲片嘅版權擁有者，但係其實我都係擁有者嚟噶嘛，我哋冚咗大家嘅聯播，大家都有出力，係咪先？咁但係之後因為佢就係想復仇，點解我同嗰啲人唔啱，你要課金俾佢哋啊？然之後就向 YouTube 舉咗我3條片，俾咗一個版權紅牌我，即係佢係想令到我個台接埋啊，因為咧其實正常一條片就一個紅牌咁樣噶嘛，點解佢舉我3條片啊？因為3個紅牌個台就會收工噶啦。咁但係我唔知係咪嗰個YouTube 嘅規例改咗啦，佢舉3條都係出得1張啫。咁結果我就收咗1張紅牌，咁我梗係嬲啦，係咪啊？原本一齊合作嗰啲片係大家共同擁有嘅，點解你話我侵犯你版權嘅咧？嗱，所以呢度咧呼籲各位唔好同邵子峰聯播。因為佢係食碗面反碗底出賣朋友，為咗流量，為咗報復，不擇手段，冇人性嘅人渣，千祈唔好同佢合作，一定後悔。唔好同佢聯播，唔好同佢做生意，唔好同佢做朋友，因為呢個人嘅人格極其惡劣，心胸非常之狹窄，報復心非常之強。只要佢唔係俾人哋打到落花流水，打到社會性死亡咧，佢一定會趁機去報仇，包括對我報仇，佢一定會噶。佢會唔會跟搵人跟我？佢自己跟或者搵啲地膽跟到去我屋企啊？佢一定會，佢有能力，佢一定會。6月23號，佢竟然踩入去新田嗰度去示威去挑釁，就話俾人哋聽佢係一個幾咁恐怖嘅人，幾咁衰格嘅人。OK，佢一定會做得出。好啦，呼籲咗大家咯，唔好同佢合作咯。咁就嗱，我就覺得我女性嚟講咧，我都有我懦弱嘅一面嘅，我都驚我見到邵大夫喺度鬧我啊，喺度用粗口鬧我啊，講我仔啊。但係其實一般嘅女性咧，其實係會好驚嘅嗱，包括霸氣嫂，頭先講啦，霸氣嫂點解俾人貼街招啊？人哋全家福啊擺出嚟啊，佢話唔係我啊，我邊度有啊？但係你將霸氣嫂啲相發去你個群組，跟住你嗰啲群組嘅人。再 anonymous 咁樣 upload 上去啊嘛，咁跟住你咪扮冇事咯，扮我都冇。你 upload 我個仔嗰啲相喺你嘅直播度講我仔都係一樣，不過你個台滅咗啫嘛，我吹你唔脹啫嘛。你喺滅咗嗰個泰國油麻地嗰台，大家知唔知佢幾可惡啊？即係佢話原來阿豬媽係同我啲對家係 friend 嘅，其實我只係課金俾人啫咁佢就即係覺得我係佢其中一個嘅眼中釘啦咁就喺個直播度，我係見到佢喺度攞我仔嘅相喺度講，但係我係即刻好驚啊，我係手震啊，我即刻撳走咗佢啊。總之我見到我個仔嘅全貌俾佢喺度討論緊，然之後近期亦都有佢煽動佢啲地膽去整一啲 AI 歌，話我仔有好多個老豆，佢就話我呢個賤人係值得擁有呢啲歌，佢就係咁樣欺凌女性，我驚㗎，但係比我更加驚嘅有霸氣嫂、法國妹嗱，法國妹咧係因為俾呢個邵子峰咧係欺凌到咧，亦都係精神失常有問題，唔係精神失常，唔好意思，法國妹即係唔係話你嗰啲癲啊嗰啲邊個賤格啊，你賤格啊，自己同自己猜，唔係嗰啲即係嗰個情緒起伏好大啦，要睇醫生，手震瞓唔着，霸氣嫂經歷過噶啦法國妹都經歷過，有時即係點解我哋會 group 埋一齊，我哋會有討論啊，因為我哋都係俾邵子峰欺凌嘅對象啊。有時你哋可能外人你哋睇未必知嘅，但係即係法國妹同我講 Wendy 你明唔明白嗰陣有幾驚啊？一般人有同理心嘅會明，但係我作為都係俾呢個邵子峰欺凌緊嘅，我更加明，我明白佢講嗰句嘢，你梗係會好驚啦，因為我都試過啊嘛，係咪啊？所以嗱，我咧都有曾經諗過，不如喂瞓唔着啊，好驚啊！我直頭我開電腦，我見到佢個衰樣咧，我都驚。我唔敢睇晒佢全部嘅片嘅，不過同而家講，我而家就唔會話好驚嘅，不過我想嘔咯。我見到個邵子峰，我真係想嘔咯驚！我已經克服咗，我盡量我要克服我自己，但係真係好多女性係俾佢欺凌到有情緒問題，係要睇醫生。我俾大家見識下，好冇？見識下呢一條嘅邵子峰點樣去欺凌女性，好冇？俾佢啲舊片大家睇睇，好冇？應該唔會好長嘅啫因為我覺得費事益咗佢。睇睇先嗱，頭先睇完啦話人哋暴力，就原來成日自己撩人隻抽嘅。好啦，咁點樣令到法國妹精神有問題咧？睇睇法國閪食我紅牌，5條片侵權指示都要俾個 background 大家先。頭先我講咗啦，邵子峰點樣俾紅牌我噶？佢邀請我聯播，
大家擁有嗰條片嘅版權，但係佢話我侵權，因為佢 upload 上去先，所以計算上咧就當係佢擁有嗰條片嘅版權，咁樣嚟俾版權紅牌我，明唔明白？可以反面，可以咁樣嘅。咁而佢亦都係用同一個招數去對付法國妹，法國妹亦都係俾佢邀請過一齊去聯播。咁然之後，法國妹咧開始話發現呢個人原來好有問題嘅喎，即係我哋都要打自己啊，打自己屁股啊！點解我哋即係枉我哋做咁多年人都唔識帶眼識人嘅咧？嗱，法國妹講咩啊？佢問候完我娘親之後啊，跟住咩啊？我馬上改 password 啊，為免好似霸氣。係啊，佢點樣同人哋聯播啊？要攞你個 Google 嘅 account 個 password 入落佢自己個 StreamYard 嗰度。咁就算你改翻 password 都好咧，其實佢都可以控制到你個台嘅，知唔知道啊？你要 log in 翻去你自己嘅 Google， 你要全部斷晒所有 StreamYard 嗰啲斷晒，自己再 connect 多次先得噶。大家知唔知道啊？點解霸氣哥會俾人哋屈咗佢去播四仔啊？就係呢個邵子峰去盜用霸氣哥個 YouTube， 就係因為同人哋聯播過，攞咗人哋嘅 account， 攞咗人哋嘅權限入去播四仔，令到人哋個台收工啊！你話呢個人賤唔賤格？大家話呢個人咁樣去人格中傷霸氣哥，賤唔賤格？抵唔抵打？我覺得佢好抵打。不過我係奉公守法嘅市民，我唔會打，但係真係好想打佢啦，99拳咯，冇話9拳啊，999拳啊，都嫌少啊！呢個賤人咁樣人格中傷人啊！講到邊啊？係啦，嗱咁啊，法國妹亦都係俾佢邀請過一齊聯播嗱，我都係一齊聯播過。其實爭啲下個播四仔嘅就係我噶啦，其實係咪啊？舉我紅牌都係一張，你想我台收工，咪又係利用咯，盜用我嗰個嘅台去播咪得咯，因為我又係俾咗我嘅密碼佢噶，我都唔知點解咁戇居噶吓。不過我就係有一日就係唔知點解靈機一觸，會唔會咁樣咧？咁我就 log in 到 Google 嗰度咧，睇下我個 Google account 係連結咗啲咩 app， 全部斷晒佢先咁就斷咗呢個邵子峰對我 YouTube 嗰個權限啦，個控制權啦。如果唔係，下一個 YouTube 播四仔俾人哋笑嗰個就係我噶啦咁但係我諗應該法國妹都有做，你改 password 都唔夠噶，要斷埋佢噶。好啦，咁樣俾紅牌我，亦都咧咁樣俾紅牌法國妹，人哋同你聯播之後，你就俾紅牌人為人哋侵你權，你話呢個人賤唔賤格？賤唔賤格？係咪非常賤格？仲要俾完紅牌人之後咧，就慶祝添嗱。咁我俾多少少 background 大家，點解佢突然間咁憎法國妹咧？除咗就係都係嗰啲啦。法國妹發覺佢個人咁衰，想離開佢啦，疏遠佢啦。咁另外就係呢條咁嘅邵子峰咧，佢講咗啲乜嘢咧？你講一句半句同佢唔係同聲同氣咧，佢就覺得你落佢面噶啦。佢就要打擊你噶啦，叫佢班地膽一齊打擊佢。咁咧就係源於有一次咧，上年嘅5月30號，河馬咪同阿咸圈打交嘅，係咪？咁跟住咧就入咗廠啦。咁然之後呢一條嘅邵子峰咧就喺直播嗰度就話我通天問卦，我就有啲料俾你哋啲河馬嘅黑粉啦，我就知道啦，獨家嘅通天問卦。嗱，我問卦噶咋？佢就話知道可伯羈留緊嘅時候咧，哇見晒啲仔女啦。終於知道成個嗰個河馬事件、河馬之亂咧，係一個擺拍嚟嘅，全部蒲峰峰豬媽花生全部都係擺拍嚟嘅，假嘅其實可伯都係被利用之一嚟噶，而家冇啦，終於穿晒啦呢啲嘅小丑集團佢嗰啲仔女啲孫終於可以見到可伯啦，喺醫院嗰度。咁但係咧，真係有亦都法國妹啦，根據法國妹就。佢嗰個專業嘅認知同埋佢收到個風就好似唔係冇呢件事咁，所以呢個咁嘅邵子峰咧講完一紮話，人哋見晒啲孫咁，跟住法國妹提出質疑話好似唔係就係人呢個下字咧就憎到人哋死啦，又要俾紅牌又要用粗口鬧人哋嗱，呢度就係少少個 background 佢就係總之一句半句唔啱聽就係要豬死你，就好似阿豬媽咁，我課金俾佢唔中意嘅人就要豬死我。OK 嗱，好咁有咗個 background 欣賞下啦，5分鐘左右啦條片，收一張紅牌，熱烈祝賀法國閪食我紅牌，5條片侵權只收。好嗱，我要倒聽下先嗱，佢就最中意用呢啲西粗口噶啦，係咪？
即係一般女性，你當然覺得難聽啦，但係仲要咁樣係話自己咧，其實好難受㗎嚇，已經係一個語言暴力嚟嘅。人哋叫法國妹，唔係叫法國嘟啊！佢就最中意用呢啲咁粗俗嘅語言咧去稱呼人哋嘅嚇，因為佢根本就係一個粗人。係，我真係要打電話問下，點解你個菲律賓賓州國立勤大學咧嗰啲咁嘅校友咁粗俗嘅嚇？熱烈祝賀法國閪食我紅牌，5條片侵權只收1張紅牌，抵到爛啦！法國閪5條片侵權喎，大佬係咪先？我要同大家重申一樣嘢，喺蒲九公同埋法國閪之間咧，兩個你要我揀一個咧，我一定係揀法國閪嘅。嗱，因為佢好多對家嘅，所有人都係對家。基本上佢而家有咩 friend 咧？我數下數對家實在太難數啦，數手指數腳趾都唔夠數。我數下你有啲咩 friend？有一個台，佢有 friend 嘅，同你講嗱，邵子峰有 friend 嘅，邊個係 friend？一個叫做鳳初先生嘅台，咁即係兩個好啱啊，坐得埋啊，啱傾咁嘛。嗱，仲有一個朋友嗱，佢仲有一個 friend 嘅，照計吓，但係我有啲失望嘅，我唔知點解嗰個人會同佢做 friend 吓，會好支持佢吓。邵子峰仲有乜嘢朋友咧？大家估唔估到？除咗鳳初先生，不過我唔想俾流量佢啦吓。仲有一個朋友，呢個台好大嘅，即係我好尊敬佢，我男朋友係佢 fans，我唔明點解佢會去撐呢一個人渣，我唔明點解啊！大家估係邊個好冇？因為蒲九公有其他人會啊，仲有咁點解佢話阿蒲峰峰同埋法國妹之間，我要揀一個嚟抽，我一定係抽你嘅法國妹，點解啊？因為都話佢專係揀啲老弱啊女人嚟抽啊嘛，係咪啊？又唔見佢揾阿蒲峰峰去隻抽，係咪？人哋一嘢兩拳已經抽爆佢啦，係咪？佢專係揀啲渣嘅對手嚇，physically 唔夠佢勁嘅對手，咁所以咪梗係啦，你梗係揀女人嚟恰啦，收拾佢。但係法國係5條片侵權，只收1張紅牌，抵到爛啦！法國係5條片侵權喎，大佬係咪先？我要同大家重申一樣嘢，喺蒲九公同埋法國閪之間咧，兩個你要我揀一個咧，我一定係揀法國閪嘅，因為蒲九公有其他人會去收拾佢。但係法國閪咧，我必須要親手去收拾佢。點解咧？點解就要問你法國閪啦？你曾經對我做過啲咩嘢？你自己好清楚噶。佢做過啲乜嘢咧？其實我都唔知做過啲乜嘢。咁大致上就係我頭先講嗰啲啦。你阿邵耀華，你講嗰啲乜嘢通天問卦吓，人哋 check 到話唔係，唔係咁樣，一句半句你唔啱聽，跟住你就當咗人哋殺父仇人咁樣啦。吓，你話人哋做過啲乜嘢，唔係做過呢啲嘢咯。吓，人哋想疏遠你咯，就係呢啲咁嘅嘢咯。呢條片啊，大家聽住係令到阿法國妹精神崩潰。其實唔止一條噶，佢係不停咧，好多條片，包括我都係受害者，霸氣嫂又係受害者，法國妹又係受害者，仲有無數咁多嘅受害者，就係俾呢一個邵耀華、邵子峰嘅語言暴力，搞到精神失常，要睇醫生。一張紅牌就唔死得人嘅，5條片先至收我1張紅牌，係嘛？咁啊，都已經係相當之抵玩噶啦，係咪先啊？咁啊，不過我都會即係繼續去留意住你，我又睇下你點樣喺出邊走去同人哋講啊，你侵我權，然之後你點樣同人哋講話我有點樣蝦女人啊？咁嗰啲係嘛？唔緊要，你講乜都好，我而家就係蝦你女人，講到明。聽唔聽到啊？吓，你話我蝦女人，我而家就係擺明要蝦女人，咁樣講啊？聽得清唔清楚啊？呢個人係幾咁人渣？我而家就係蝦你女人，講到明，因為你做過嘅事，你自己心知肚明，你做過啲咩仆街嘢，你自己好清楚，我係唔會放過你嘅，我繼續同你玩。佢好識製造啲恐懼啊！我繼續會追擊你啊！我繼續會同你玩，即係你大家，你諗下，你係傷對方，對方，你一個普通女人，你聽到呢啲說話，你會驚啊嘛！哇，佢日日追擊我，唔知會唔會害我啊？跟蹤我啊？原來呢條友真係會跟蹤，咁你話作為一個女性出出入入係咪好驚啊？係咪啊？佢好識捕捉呢啲心理咧，去威嚇人噶呢條咁嘅粉腸。大家放心都得，每一個國家都有個 YouTube 團隊存在，大家近日睇嗰啲片都見到啦，係咪先？嗱，佢每個國家都有佢嗰啲嘅粉絲存在，咪就係嗰啲地膽咯，就係嗰啲欺凌人嘅地膽，佢同佢嗰啲地膽就係一個欺凌集團。我講嘅，我哋一齊啊，去信俾阿豬媽，全部所有合作嘅公司，話佢係雞，話佢衰格，話佢誹謗，跟住佢哋就一呼百應咁樣噶啦。我哋一齊湧入去阿蒲峰峰
嗰個直播間啊，話佢係蒲狗公乜乜乜啊，侮辱佢咁樣，跟住就嗰啲地膽，哇幾好使嘅喎嚇！嗰啲地膽你哋咪冇良心嘅咧，其實咁啊，用老作家嚟開刀，其實就唔係用老作家嚟開刀，係用老作家嚟磨刀，磨利把刀。個目的係咩咧？我成個 YouTube 團隊建構出嚟，就係為咗對付你一個法國閪。聽唔聽到啊？佢就係利用佢個群眾力量，佢嗰班所謂嘅地膽，周圍去欺凌佢唔中意嘅人。被欺凌嘅對象多不勝數，唔好意思，阿豬媽真係記性唔好，多到手指腳趾數唔晒。近排仲有心靈樹洞，我唔識嗱，心靈樹洞咧嗱，我聽得翻嚟嘅資料咧，一個我諗網台啦吓，曾經係邵子峰嘅網友，咁佢哋咧呢個台咧就曾經幫人哋去算命嘅，攞你啲八字啊，算下你今日今晚賭波中唔中啊之類咁樣啦吓。咁然之後嗰個心靈樹洞嗱，我唔知有冇跟錯啊吓，就發覺哇呢個邵子峰好有問題吓，疏遠佢啦，甚至乎即係可能唔知咪發布一啲嘢係呢個邵子峰好有問題嘅。咁然之後咧，因為你曾經幫襯過去睇八字啊嘛，咁邵子峰同埋佢睇八字唔知係咪嗰個租女都一齊，因為佢又唔識睇嘅，租女識睇嘅，就公開人哋嘅八字，攞埋人哋屋企人嘅八字。一路喺度唱你條命都唔方長啦你都肩周炎之後賓周炎噶啦，你都應該死得快噶啦之類嗰啲咁樣啦攞翻人哋個八字嚟咁樣去辱罵呢啲就係呢個就係邵子峰同埋佢嗰啲欺凌團隊欺凌人嘅行為。繼續，我就係攞老作家嚟磨好把刀，磨利把刀，然之後我就同你慢慢玩。我就算呢個台俾你舉死咗啊，我開多個新台啊，我一樣都係咁樣做嘅啫。你奈我唔何噶，你以為你在暗我在明，你以為你匿埋喺英國冇人知你係邊個啊？跟住喺後面做埋晒咁多仆街嘢，係嘛？你都厚面皮喎，你個人你千祈唔好走去跳樓啊！唔好話我逼到你跳樓啊！英國嗰啲樓好矮啊，跳落嚟。你知唔知呢一句係嚇到法國妹癲啊？你諗下，如果呢個人你不嬲到佢有啲恐懼，佢仲要咁樣嚇你，你冇以為你喺英國，我唔知你喺邊啊？你冇諗住跳樓啊，屈我逼到你跳樓啊！嗱，正常人如果聽到咁樣會有咩反應啊？千祈唔好走去跳樓啊！唔好話我逼到你跳樓啊！英國嗰啲樓好矮啊，跳落。喂，邵子峰，你聽緊個嗬？你覺得你講呢啲嘢賤唔賤格咧？做咩唔揾阿蒲峰峰隻抽啫？專係揾啲阿叔阿伯女人去隻抽你都真係廢柴嚟喎你！你又冇乜殺傷力噶咋？唔好諗唔開啊！知唔知啊？叫人哋跳樓，千祈唔好走去跳樓啊！唔好話我逼到你跳樓啊！英國嗰啲樓好矮啊，跳落嚟又冇乜殺傷力噶咋？唔好諗唔開啊！知唔知啊？你咪自稱有情緒病嘅係嘛？我邵子峰就係最了解情緒病嘅，仲有咩位可以入我啊？你咪有情緒病嘅，我邵子峰就係最清楚情緒病嘅，用呢一樣嘢知道人哋有情緒病，仲喺人哋嘅傷口度撒鹽。我唔係講笑，人哋法國妹真係要睇醫生噶，人哋阿霸氣數真係俾人睇醫生，俾人哋貼街招，就係呢一條咁嘅邵子峰做嘅。睇下先，嗱，俾大家聽多次啊，俾大家聽多次呢個。唔開啊，知唔知啊？你咪自稱有情緒病嘅係嘛？我邵子峰就係最了解情緒病嘅。知你有情緒病，鋥多你兩下。佢又最中意即係利用人哋嘅情緒病如果你有情緒病啦，我就知道點樣鋥到你癲你有情緒病，我想圈你錢嘅時候，你停日7日嚟搵我俾啲正嘢你食俾完啲正嘢 MDMA 嗰啲你食咧，再圈埋你錢總之好識利用情緒病喎。呢方面佢又真係叻喎，咪講。仲有咩位可以入我啊？MDMA 啊，無牌行醫啊，強姦80歲阿婆啊，仲有咩位可以喐我啊？我真係好想知啊！我喺邊你都唔知啦。你覺得你在暗我在明咩？我只係見咗樣，你同我嘅分別只係你冇見樣，我有見樣，就係咁啫，係嘛？我唔係。邵生話佢幫情緒病人，佢就係趁人哋有情緒病想去攞埋人命添鋥多人哋一劍佢幫情緒病人，佢咁好心去幫人。嗱，邵子峰咧好叻一樣嘢噶，即係我
經歷晒呢啲咁樣嘅俾佢嘅欺凌啊，知道晒身邊俾佢害嘅人，有啲會同我講，佢好叻去籠絡人心，佢為咗想圈你錢，為咗想得到你嘅信任，佢真係爭啲同你舐埋鞋底都得㗎。即係佢曾經嗰啲所謂嘅曾經嘅拍檔啦，反咗面嘅，哇！人哋入醫院日日煲湯俾人哋喎，即係爭啲按埋摩啊，幫你換埋底褲啊，做埋尿架咁滯，佢好擅長去做呢啲嘢，就係為咗得到你嘅信任。咁所以嗱，即係佢身邊咧有啲嘅仍然有隻馬仔啦，咁嗰隻馬仔啦，聽講就係住劏房，住劏房冇問題，送外賣冇問題嘅，咁但係。正常嘅人啊，如果自己住劏房，你都未必好意思去招呼人哋嚟自己屋企，係咪？咁所以嗱，我睇到佢呢個心態，佢咧就去佢嗰隻馬仔個劏房嘅屋企嗰度就做直播。即係你對佢嗰隻馬嚟講咧，哇，好 warm 啊！即係我自己都唔敢話俾人聽，我嘅生活環境咁差但係你唔介意你咁撐我，你仲嚟到訪我嘅寒舍，喺我嘅劏房嗰度一齊做直播，冇人會咁樣噶嗱。咁佢咪多隻馬咯？係咪？我就覺得佢係咁樣捉人哋嘅心態，佢好識喺尤其是嗱，男人佢係咁樣啦吓，對女人亦都係同你洗埋衫啊，洗埋地啊，煲埋湯啊，好安慰你嘅心靈啊！你老公對你咁冷淡啊？哎呀，點解會咁噶？你咁好，你咁可愛，你個人咁 Q 吓，你心地咁好咁靚，冇理由你老公會咁樣對你嘅。嚟，峰哥會照顧你。峰哥半夜都會問下你屙尿未佢識得做呢啲嘢噶，好識籠絡人心噶。不過所以咧，大家咧要大眼識人咯，係咪？你啊，夠做就埋你，夠做就埋你啊！嗱，呢句佢金句嚟噶，我知你睇緊金句嘅，嚟噶，只係你冇見樣。佢唔止講過一次噶啦，夠做就埋你吓。就算我哋有晒 MDMA 嗰啲錄音，因為已經好難搜證啦，佢就同嗰啲受害者同一眾唔中意佢嘅網民想打擊佢嘅網民話。你哋夠做咪埋嚟咯，係咪？夠做你咪攞埋啲證據去拉我咯，拉唔到吹啊！佢就係咁樣咯，佢唔止係對阿法國妹講，佢對過好多人講嗰啲 MDMA 錄音，我琴日聽過大家開封府嗰度仲有海量佢嗰啲咪衰格嘢大家話係咪佢嚟啦？但係就因為唔知點解警察仍然未拉到佢，佢就係成日講呢一句夠做咪埋嚟咯，你呢班人咁樣，你話咪幾咁可惡？係咪打佢9拳都唔夠啊？喂，仲有邵子峰，我睇翻嗰條片咧，我都真係冒住呢個想嘔嘅危險。邊有9拳啊？頂籠都係2、3拳，跟住你自己喺度流豆漿啫，咪流番茄醬啫。我又唔覺得有9拳，你又誇張咗啦。你又當人哋唔識計數啦，或者你係咪真係咁數口精啊？俾人哋打到好慌嘅時候都數到幾多拳喎？你又犀利喎！我有見樣，就係咁啫，係嘛？我唔怕你啊！夠做就埋你，我知你睇緊噶，八婆，我知你睇緊嘅，你寫得唔睇咩？終日睇住我啲 WhatsApp group， 終日睇住我啲 Facebook group， 睇住我社群出咩 po， 終日就喺度及住我頻道，咁撚得閒嘅你咁撚得閒你去湊仔啊嘛，你咁撚得閒你服侍下你老公啊嘛，好唔好啊？做下啲有意義嘅事啊，為公義潘俊雄咧為公義，你為咩公義啊？你為咗公義，你會走去同蒲九公合作？蒲九公係咩人？你自己唔嗱，佢講嘅呢個蒲九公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邊個？應該都睇緊我台都知啦，就係叫蒲鋒鋒，就係一個咧，都係好落力去打擊阿邵耀華、邵子峰嘅惡行去揭發佢嗰啲嘅惡行嘅一個主播，大家可以去訂閱佢，佢叫開封府佢個台。咁阿邵子峰亦都非常之妒忌呢一位嘅佢口中嘅蒲九公。即係蒲鋒鋒，因為人哋蒲鋒鋒咧都係開 YouTube 冇耐嘅啫，一來係打擊佢，佢梗係唔妥啦。而且蒲鋒鋒嗰啲流量咧係遠高於呢一個打滾娛樂圈30年嘅邵子峰嘅。咁頭先我都講啦，點解佢咁乞人憎啊？點解佢要周圍樹敵啊？因為佢咩啊？妒忌心重啊嘛，所以佢好妒忌蒲鋒鋒嘅。咁啊，佢口中嘅蒲九公唔知咁即係我哋都會識阿蒲鋒鋒我哋都係友好嘅，所以佢咪妒忌咯，咪你夠膽行去蒲鋒鋒嗰度咁樣咯，明唔明白啊？你咁樣得閒，你服侍下你老公啊嘛，好唔好啊？做下啲有意義嘅事啊，為公義潘俊雄咧為公義，你為咩公義啊？你為咗公義，你會走去同蒲九公合作蒲九公係咩人？你自己唔知
你出賣你靈魂啊！你同魔鬼冇分別啊！你呢個人，你正一冚家產嚟嘅，你啲咁嘅人咁撚厚面皮嘅啊！你真係閪女人真係，你莫屬最賤嗰個就係你。我唔知 Monkey 放嗰張相係咪佢，因為我真係從來冇見過佢。嗱，呢一度咧就係講，因為阿法國妹咧，佢平時都唔係露樣去拍片嘅，但係會唔會即係曾經佢啲社交網站係有佢嘅相咧？咁有啲人係會比較注重自己嘅私隱啲噶嘛。咁佢而家就兇人啦，佢就話：如果我有法國妹嘅相，我一定派通街。佢大概意思係咁，大家聽聽。我冇佢嘅樣嘅，如果我知道佢嘅樣，大家放心，我一定話俾大家聽，叫大家認佢，好唔好啊？英國啊，華人圈子啊，唔係好大嘅啫。咁啊，可能你全部嗰啲朋友都係外國人嚟嘅，你可能冇同啲唐人一齊玩嘅，係咪先？咁啊，冇咁容易俾人知道你係邊個咯。唔好俾我知道你係邊個啊！真係真心唔好俾我知你係邊個啊！我過時過節同你拜年嘅會。呢啲係咪恐嚇啊？係咪令到你受驚啊？你唔好俾我知你邊個啊！我過嚟同你拜年噶。佢就係咁樣去欺壓啲女性，對我係咁，對法國妹係咁，對霸氣嫂係咁。佢漏咗口風啦，啲相我唔會用我笑耀華邵子峰個名直接鋪出嚟嘅，我send 俾啲地膽先喺自己啲群組，咁啲地膽要做咩唔關我事喎，唔好賴落我嗰度喎，係咪啊？就係咁樣喎，賤格。我講過噶，唔放過你嘅，退網啦，退網咪放過你咯，係嘛？唔好再走出嚟咯，唔好再走出嚟獻世啊，知唔知啊？咁我咪停手咯，邊個埋嚟勸交都冇面俾，講過噶啦。我閉關幾10個鐘，喺度不斷做練習，不斷就係諗住你，掛住你啊，法國閪，好少掛住人噶。我豁出去噶啦，我有乜所謂啫？俾人唱咗1年啦，10月24號啦，今日上年11月開始唱到而家10月24號，唱足1年啦。我仲係安然無恙坐喺度，即係我冇得坐監啦，係咪啊？咁既然我冇得坐監啦，咁會唔會人格破產啊？我就算人格破產我都唔驚啊！我最多咪就係唔做 YouTube 啫嘛，我驚你乜嘢啫？我咪走去送外賣咯，又係一條好漢，係咪先？你覺得你搞鳩我好好玩啊？我覺得我而家搞鳩你仲好玩啊！大家覺得一個正常女人聽到驚唔驚？你男人覺得冇乜問題啊，口水交，我哋成日都喺地盤嗰度問候你阿媽，你又問候我阿爸，咁啊冇得講。但係作為一個女人一個飽讀詩書嘅一個斯文人咧，咁樣俾一個男人咁樣去恐嚇咧，其實係好驚噶。頭先話咩？我就同你玩啊，係咪？呢度24號啦，今日上年11月開始唱到而家10月24號，唱足1年啦。我仲係安然無恙坐喺度，即係我冇得坐監啦，係咪啊？咁既然我冇得坐監啦，咁會唔會人格破產啊？我就算人格破產我都唔驚啊！我最多咪就係唔做 YouTube 啫嘛，我驚你乜嘢啫？我咪走去送外賣咯，又係一條好漢，係咪先？你覺得你搞鳩我好好玩啊？我覺得我而家搞鳩你仲好玩啊！我個人咧冇嘢好，就係好學，好中意學嘢，我就花時間為咗你，我繼續去學嘢。哈，吹唔吹得我脹啊？係咪好激氣啊？揼地啦，揼春啦，sorry 你冇春，揼地啦，嬲唔嬲啊？我好開心啊！話我哋咩集體欺凌啊，乜柒嘢啊咁？你老母，你唔做閪嘢，有人走去屌柒你，本末倒置喎！法國閪你做啲乜撚嘢啊？啊，你自己知啦，其中一樣㗎咋，我喺會員直播講嗰樣嘢係其中一樣㗎咋，各位，我屌你老母啊，都便宜咗你啊，法國閪，我就係要令到你唔開心。你話你情緒有問題啊嘛？我最熟情緒啦，我最知咩係情緒，我就用我嘅專科嚟去對付你，等接招啦，我同你慢慢玩。大家啱啱聽到就係邵子峰對佢啲唔中意嘅女性對佢啲所謂嘅敵人嘅語言暴力，係搞到好多嘅女性咧都有情緒問題。佢話佢好熟情緒呢一範喎，就係用情緒呢一範咧去刺激你，令到你感到驚恐。呢啲就係佢嘅語言暴力。大家聽唔聽到啊？係咪啊？我覺得最尾呢段要聽下，峰哥欣賞下你嘅口才啊，犀利啊！我都驚啊，講真。大家你諗下，若果你
係法國妹，你咁樣俾佢鬧，你有乜嘢感覺？就係唔好意思啊，法國妹要你二次受傷害。但係我覺得咧，應該呢條片咧要俾更加多人知道，包括你在內，俾阿邵子峰欺凌嘅女性受到嗰種嘅恐懼係乜嘢？因為佢呢啲垃圾台咧，其實未必大家有聽嚇，同埋呢個台咧已經俾人哋滅咗。咁但係我哋有留底嘅嚇，俾大家欣賞下呢一個咁嘅人渣邵子峰，佢係點樣去對其他女性語言暴力，好冇？聽最尾呢一段再聽下啦，欣賞下啦。你聽緊㗎嘛 ？Hello，石士峰，犀利啊你！我死讀爛讀都讀唔到上去石士啊，勁啊你！我仲係安然無恙坐喺度，即係我冇得坐監啦，係咪啊？咁既然我冇得坐監啦，咁會唔會人格破產啊？我就算人格破產我都唔驚啊！我最多咪就係唔做 YouTube 啫嘛，我驚你乜嘢啫？我咪走去送外賣咯，又係一條好漢，係咪先？你覺得你搞我好好玩啊？我覺得我而家搞你仲好玩啊！我個人咧冇嘢好，就係好學，好中意學嘢。我就花時間。佢就係好學咯，所以讀到碩士我讀唔到咯。為咗你，我繼續去學嘢。哈，吹唔吹得我脹啊？係咪好激氣啊？揼地啦，揼春啦，sorry 你冇春，揼地啦，嬲唔嬲啊？我好開心啊！話我哋咩集體欺凌啊，乜柒嘢啊咁？你老母，你唔做閪嘢，有人走去屌柒你，本末倒置喎！法國閪你做啲乜撚嘢啊？啊，你自己知啦。其中一樣㗎咋，我喺會員直播講嗰樣嘢係其中一樣㗎咋，各位。我屌你老母啊，都便宜咗你啊，法國閪！我就係要令到你唔開心。你話你情緒有問題啊嘛？我最熟情緒啦，我最知咩係情緒，我就用我嘅專科嚟去對付你。等接招啦，我同你慢慢玩。等接招啦，同你慢慢玩啊！咁啊，等大家認識你多啲，都同你慢慢玩啦吓。邵子峰係咪好癲啊？咩叫語言暴力啊？大家係咪體驗到啊？呢啲咪就係語言暴力咯，呢啲咪就係網絡欺凌咯，即係佢要令你恐懼。我 check 住你嘅，我知你喺邊嘅，我新年嚟同你拜年啊！我叫班地膽啊嚟喺度 mon 住你嘅，一齊問候你啊！乜啊嗰啲 DKLM 啊嗰啲啊，係咁喺度兇佢啊，係嘛？驚唔驚啊？正常女人會驚㗎喎，係嘛？跟住又係咁瘋狂出鋪啦嚇！阿豬媽你個乜啊嗱，阿豬媽都俾佢類似咁嘅嘢啦，太多啦，即係直頭多到剪唔晒。我今朝就為咗剪呢啲，我冇去排毒我而家個肚都頂住谷 Q 住噶啦，都已經但係唔緊要如果我要再剪埋咧，佢欺凌我嗰啲咁嘅咧，真係有排剪啦佢欺凌阿法國妹嘅，當然都唔止咁少啦呢個其中一條，即係阿法國妹係唔敢睇嘅佢話阿 Wendy 如果你有呢條片咧，你去搞啦，我唔敢睇，我得你唔好睇，我搞如果法國妹而家睇到咧，佢而家又震緊噶啦，今晚可能又要去睇醫生噶啦，但係我覺得要俾公眾去認識呢一個所謂嘅最快新聞嘅主持究竟係乜嘢人，好冇？宣揚多啲出去。嗱，頭先我問咗大家嘅一個問題嘅，呢啲人好似冇朋友咁樣嘅喎，但係又唔係嘅，咩曹操都有知心友噶嘛，關公都有對頭人噶嘛，咁佢都有朋友喎。頭先我講一個比較細嘅台啦住劏房嘅，我唔歧視住劏房，我覺得有瓦遮頭好幸福已經。佢仲有邊個 friend 啊？邵子峰仲有一個好大嘅台喺度 back up 佢，好支持佢。就算佢同人哋打交，訛稱自己住新田，話我身為新田居民，跟住寫一紮垃圾出嚟。嗰個大嘅網台係幫佢分享咗嘅。咁我幫佢分享一樣嘢，咁我認同啦，係咪先？如果我唔認同嘅嘢，我分享人哋嘅貼文，咁我會寫哇呢個人咁都得嘅，係咪先？咁我無啦啦分享嘅，我又冇話我唔認同咁，即係你認同咯吓。咁呢一個好大嘅台咧，就分享咗阿邵子峰，佢喺最快新聞定唔知喺邊度嘅貼文啊？定係好似係 Facebook 吓。我好尊重佢，到呢一刻我都好尊重佢。係啦，大家都知道係邊個啦，就係翁女俠。唔知點解，我唔知點解你個心更盲。你見到呢啲人
咁樣嘅行為，咁去兇人哋圈錢、欺凌女性、欺凌人哋嘅老婆、欺凌人哋嘅小朋友，即係你阿翁女俠，你係一個好正直嘅人，我相信。點解你會去支持邵子峰？大家知嘅，邵子峰話我誹謗佢，俾咗張律師信我，嗰封律師信係邊間律師行啊？大家知唔知道啊？咁當然律師都係睇錢做嘢啊，話知你啊，河馬你俾100萬叫人哋幫你打甩個傷人17都會收錢做嘢，最多打唔甩啫，係咪先？即係都係一場交易嚟嘅啫。不過嗱，我相信交易之中咧，你都有選擇噶嘛，亦都睇到你嘅取態噶嘛。邊個幫邵子峰 send 一封誹謗信俾我啊？大家知唔知道邊間律師行啊？大家自己諗下咯。我講過噶啦，其實呢個律師都幾靚仔嘅，我覺得我都幾欣賞佢。咁我個男朋友咧都好中意睇翁靜晶嗰啲嘅危險人物，我自己都好欣賞。講奇案啊，咁易睇咩？係咪先？話嗰啲血淋淋啊，又揾刀捅你啊，捅我嗰啲啊，有咩恩怨情仇嗰啲，即係可以佢講得咁生動咁樣咧，我好欣賞噶。亦都我覺得翁小姐敢愛敢恨女俠，所以大家叫佢做女俠。但係我就唔明點解喺我心目中咧咁正氣嘅女俠，點解會咁撐阿邵子峰咧？呢單嘢發生咗之後，佢仲要喺個 social media 嗰度去分享佢嗰啲嘅白痴貼文，凌霸人哋嘅貼文，點解咧？我唔明啊！我唔明你哋嘅關係點樣千絲萬縷，即係會令我好失望咯。我都係佢嘅粉絲之一，我係失望，竟然翁靜晶會同佢係 friend， 我唔知係唔係吓。我男朋友都好中意去睇翁靜晶，但係即係如果翁靜晶撐呢一啲咁嘅人渣，我會覺得好失望。又或者可能我誤會咗，又或者我多事咗，人哋同邊個做 friend 關我鬼事咩？你咪睇危險人物咯，中意睇咪睇，唔睇咪交叉咗佢啦。係嘅，可能我多事。不過即係你當一個人係偶像嘅時候，你對佢一個期望噶嘛，係咪？佢嘅行為，佢嘅所有講嘅嘢你係當係一個模仿啊嘛，因為你視佢為偶像啊嘛。但係我唔明。真係唔明喎，高高在上佢亦都係嫁入豪門，一個咁有學識、咁有修養嘅女士，點解會撐呢啲咁嘅流民嘅咧？send 信俾我嗰間律師行就係翁靜晶嘅徒弟楊文峰嗰間律師行，邵子峰就係揾阿楊文峰去 send 律師信俾我，話我誹謗佢。嗱，我從來都冇話過佢係毒販嘅吓。不過要講啲乜嘢咧？留翻上法庭，你係要告我快啲，冇得個講字，好冇？唉，講咗差唔多個半鐘啦。嗱，今日唔好太長啦。哎呀，落去真係去食啲嘢先。其實阿翁女俠好靚噶，我覺得佢係咪？唔怪得阿陳百強都對佢咁神魂顛倒啦，係咪？靚噶，佢真係靚，咁又好夠撲，我好欣賞啲女人夠撲。19歲敢愛敢恨，冇話啱定唔啱感情嘅嘢，你去愛一個人係咪有啲行動同佢行埋一齊，你都係要一個勇氣嘅。諗起我自己19歲嘅時候係一嚿番薯，但係人哋已經好清楚自己去向去做啲乜，我真係欣賞，我唔係講笑，唔係串啊，我真係欣賞啊！就算五索嗰啲我都欣賞噶，你使乜理人哋啫？係咪使乜理人哋點講啫？人哋根本係唔係咩小三啊？人哋屋企嗰啲嘅事，我知道好多人會即係會戴有色眼鏡，你小三啊破壞人哋屋企，但係人哋可能係 another story， 你唔知噶嘛？係咪？咁你又唔係害人，忠於自己，我覺得好欣賞噶。楊思琪我都欣賞噶，我欣賞佢自己去湊大自己兩個小朋友，咪理得人哋啫？你話我咩人哋咩唔要嗰啲，我使鬼理你咩？係咪先？又唔係問你借，我自己賺錢養大自己小朋友，即係我好尊敬呢一啲噶，好有毅力啦，好有韌力啦，好有勇氣嘅女性，我要向佢哋學習。不過如果翁女俠你撐邵子峰，我真係非常之失望，唔知點解吓。咁嗱，另外咧。而家啦，咁多人中意討論阿邵子峰啊嘛，係咪？想對佢了解多啲啊嘛？咁我呼籲大家可以啦，第一個台要睇
嗱，當然睇下芝麻啦嚇，不過阿芝麻就冇乜學識嚇，我又冇碩士學歷，又冇乜料，就係一個師奶咁樣成日喺度講埋無聊嘢。不過你哋如果訂閱我都好感謝嗱，其中要睇嘅咧，紙上流年 ，OK， 紙上流年就好用心咁樣，好專業咁樣製作咗幾條嘅影片，就係討論 MDMA 啦嚇，嗰啲乜嘢圈錢啊等等啦。嗱，呢啲影片裏邊咧，佢冇指控到邵子峰係毒販嘅，我哋冇噶，我哋從來都冇實牙實齒講噶。大家聽完自己有個答案噶啦，心裏邊我哋冇咁講，因為我哋係知道法律嘅人都冇實質嘅證據，係咪先？即係覺得個或然率好高啫，係咪先？咁當然啦，網上有好多人實牙實齒咁樣話邵子峰係毒販，我話人哋話咋，即係好多其他嘅 YouTuber 好多人話邵子峰係毒販，不過我就唔認同啦。我覺得我唔係證據確鑿，我唔係食過嗰粒嘢嘅，又唔可以咁講啊。不過聽嗰啲咁嘅錄音啊、截圖啊，我覺得佢唔係好人啫。啊，我唔敢話人哋毒販啊。OK 嚇紙上流年，紙就係一張紙嘅紙，紙上就係上面嘅上，流年就唔係食嗰啲榴蓮，係流水嘅流嚇，一年又一年嘅年嚇，唔係食嗰啲啊榴蓮嚇，唔係馬拉食嗰啲泰國嗰啲榴蓮啊。紙上流年，另外要訂閱開封府，嚟緊咧都應該會有海量。邵耀華、邵子峰嗰啲嘅好精彩嘅錄音，好精彩嘅 WhatsApp 截圖啊，亦都有好多影片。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咧，咁啊去訂閱埋開封府啦。咁就我都明白大家可能對唔同嘅台有唔同嘅意見或者覺得咁激㗎，去講啲嘢咁樣。大家嘗試去了解下啦。有時睇一個人究竟係咩人咧，要睇時間嘅。係咪？我都覺得峰峰有時講嘢係激啲，但係我覺得阿峰峰係一個好有義氣嘅人咯嚇，佢係會為弱者發聲嘅人咯。咁啊，大家希望大家心水清少少啦，去睇清一個人即係邵子峰嗰啲，你如果俾佢啲甜言蜜語嚟同你噓寒問暖同你搓腳半夜又好似同你傾下偈傾心事又話你情緒個病我好關注噶，我好想幫你呢啲咁嘅死火啦。究竟佢係咩人啊？頭先我俾大家睇嗰啲片，咪知道佢咩人咯，係咪啊？咁我都要時間嘅，係咪？都要咁耐，有啲人我都要俾佢困咗幾個月，我先睇到佢係咩人所有真實現實生活又好，網上都好，睇一個人係咩性情咧，係咪衰格賤格定係點咧，都要時間嘅。OK 咁希望大家如果未訂閱我嘅話咧，想了解下阿豬媽係一個幾衰嘅人或者幾好嘅人咧，嗱，咁可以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先咁再我就會將我好美好嘅內心慢慢咁樣去感染你哋 ，OK， 發放俾你睇睇，好冇？好啦，咁今日多謝大家入咗嚟希望大家將我嘅片阿峰峰嘅片蒲峰峰嘅片多啲俾人哋睇，令到更加多人知道香港有個大壞蛋邵子峰邵耀華佢嘅所作所為。希望大家認清佢嘅真面目。OK， 好多謝阿 Ken Law 你嘅做會員，多謝阿 Myth 支持 G 媽第一次課金俾你，聽你解釋之後咧，我好明白多了，多謝晒。我亦都多謝你俾個機會我去解釋俾大家聽，好冇？多謝晒多謝晒阿 Mabel。你嘅新加坡幣嘅課金，多謝晒你嘅 Super Sticker， 多謝晒阿 Celia 成為新會員，多謝晒阿 Mabel 啦，亦都成為會員啦，亦都再次多謝 Mabel 你嘅新加坡紙嘅課金，多謝 Eva 成為新會員，亦都多謝無聊人你嘅支持多謝晒阿 Toby 媽，阿豬媽心痛你同霸氣哥霸氣嫂，你哋要撐住加油，希望可以盡快令到東甩繩之於法，唔可以再俾佢逍遙法外係嗱，特別係霸氣嫂啦，因為阿豬媽咧都係嗰啲嗶巴嗰啲嚟噶啦即係我會盡量令到自己強大唔會對呢啲咁樣嘅惡霸咧去跪低嘅咁但係即係一般婦女霸氣嫂俾佢嚇到要睇醫生嚟緊而家都好擔心希望霸氣哥霸氣嫂加油亦都多謝晒阿 Toby 媽多謝晒 Shelly 我最親愛嘅芝麻糖，唔好咁客氣啦，又貨俾我。次睇到貨唔好再貨啦真係講心唔講金噶嘛多謝晒阿 Shelly 嘅課金先多謝晒阿 Matthew Bolts Black 係咪多謝晒支持阿豬媽，你們要團結打倒大夫，多謝晒一定會我哋唔係聯群結黨，唔係喺度成立啲咩幫派，我哋係為咗真理，係為咗正義，要打擊呢一隻咁嘅人渣。其他人咧冇人係 perfect 噶。阿豬媽都唔係嘅，阿豬媽都冇乜讀書講嘢一嚿嚿始終我老豆，我都有好多缺點噶
但係大是大非之下，邵子峰呢啲咁嘅行為，呢啲咁嘅網絡欺凌、迫害婦女圈人錢、導人食 MDMA 啦，呢個涉嫌呢啲係要打擊㗎，係我哋要團結嚟打擊佢。OK， 好，咁所以多謝晒阿 Matthew 多謝晒阿莊空成為 member， 多謝晒CKY Mike 123女中豪傑敢作敢言，我唔係女中豪傑，我絕對唔係啦我係膽生毛啫翁女俠喺我嘅心目中都係女中豪傑咁所以我希望翁女俠唔好再助紂為虐乾淨啲，再同呢一個人見人憎嘅邵大夫切割，因為佢影衰你身份佢拉低你嘅身份真係㗎，你高高在上咁高貴，點會同呢啲咁樣嘅鬼混，呢啲咁樣嘅流民去坐埋同一條船嘅咧？係咪？做乜要分享佢嗰啲嘅貼文？但係跟住後尾又 delete 翻，唔知點解。我都係琴日睇蒲峰峰先知希望唔好咯，即係保持你嘅高貴咯你會令好多粉絲失望嘅。因為如今咁多人知道邵子峰嘅行為，原來咁嘅人渣，亦都知道喂，原來翁女俠你撐佢嘅，收咗佢做靚嘅，呢啲靚一腳伸佢出家門啦，呢啲係嘛？所以希望即係自重咯，翁女俠好啦，阿 Tom Moon 多謝晒你亦都成為 member。好啦，咁今日都 happy 唔 happy 高唔高興最後可唔可以俾個一字我？如果哎呀阿豬媽你講咗個幾鐘，我都覺得好高興，咁俾個 like。同埋俾個一字我，等大家睇得高興先。如果大家睇得高興，俾個一字我等我落播之前咧，都見到有啲人有反應喎，啲網友寶寶係咪啊？如果講得高興，哎呀都有少少高潮啊！聽到我好精彩喎，俾個一字我得唔得？俾個一字啫，一字你都唔俾我都差唔多啦都有幾多啦，係嘛？我都啱聽係嘛？都高興係嘛？係咪？芝媽都雖然就冇乜學識啫，唔係碩士，唔係賓州大學啫，係咪啊？但係都氹得你哋開心噶，係咪 ？OK， 好啦 ，OK， 好，咁今日咧嘅直播就嚟到呢度啦。晏啲啲咧，如果阿豬媽唔懶嘅話咧，就拍其他嘅話題俾大家好冇？多謝晒大家，我哋下次嘅直播或者影片再見，感謝大家，拜拜。